大家好，我哋今日同大家講中五 M1 Exam Focus 6入邊嘅第八題。咁呢個第八題咧係一個 cross topic 嘅題目啦。咁其實之前都見過嘅，咁但係咧就未去到咁長條題目啦。咁呢度望一望啦，part 呢度咧佢同我講啦，而家有啲燈膽咧就會係一打咁樣就作為一箱啦。咁根據過往嘅經驗嘅話，就留意到咧有8% 嘅嘢咧係有問題嘅，有損壞啦。咁同你講啦，如果一個箱入邊咧有多過兩個係有問題嘅話咧，咁就會叫做 bad 嘅情況啦。咁所以 part A 啦，而家同你講啦，嗰一箱入邊咧係要係 bad 嘅，有啲咩情況咧？咁因為佢話多過兩個有問題嘅話嘅燈膽咧就係 bad 啊嘛。咁所以我哋就一揀翻全部都冇問題，或者一個有問題，或者兩個有問題嘅情況，就係計算到係多過兩個有問題，就叫 bad 嗰個情況啦。咁所以 part A 呢度就一減全部 OK 啦，一個有問題，兩個有問題，咁所以到最尾就0.0652啦。咁記得咧要寫翻一個係計數機全部有嘅數字嘅 step 喺度啦，咁提翻自己，咁就唔使再係咁撳啦。好 part B 就同我哋講啦，10箱入邊咧就有一箱係有問題嘅 probability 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因為我哋講咗啦，一箱有問題嘅又係 bad 嘅，就係0.0652啊嘛。咁所以其實呢度 part B 咧，其實係一個 binomial 嚟嘅，因為係話10箱入邊 only one 一箱嘛。咁所以呢個 binomial 嚟嘅。咁呢個 binomial 嘅話咧，咁我哋就用埋 part A 嘅答案啦，因為佢話要 bad 嘅 box 啊嘛。咁所以其實就係用翻個 probability 就係用翻 part A 嗰個 probability。咁話 exactly one 嘅話咧，咁就代表10C1啦。咁所以就10C1啦，用翻 part A 嘅答案，一減翻 part A 嘅答案嘅9次，咁你撳完機會就0.354啦。咁 A 同 B 好簡單，呢4分應該拎得到嘅。好之後啦，咁我哋計下睇 C 啦。咁 C 呢度咧就係為咗令到呢一個嗰啲燈膽嘅 quality 係好啲嘅話咧，咁佢咧就做一樣嘢就係話啦，有一個叫做 first level 嘅 inspection 啦，有一個就係檢測啦。咁呢個檢測入邊咧，佢就同你講就係話10箱入邊咧就會去 random 咁 choose 啦。咁如果係少過2箱有問題嘅話咧，咁佢呢個 batch 咧就可以 accept 啦。咁咁 otherwise 即係如果唔得嘅話，就有第二個 level 啦。咁第二個 level 就係要檢查到5箱，如果5箱咧都係要冇 bad 嘅 boxes 喺呢一個檢查入邊嘅話，咁佢個 batch 咧就 OK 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係 rejected 啦。咁 C 啦，佢就同佢講啦，我哋係要 rejected in the first level inspection 啦。咁即係代表我哋要喺第一個情況下咧，就留意到就係佢少過佢多過2箱咧，就2箱或以上嘅話咧，咁就係 reject 啦。咁所以呢度其實就係我哋要一減翻0箱冇問題啦。全部都冇問題啦，一箱有問題或者2箱有問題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一減翻呢一個係咪好先？佢話少過2箱就係 OK 啊嘛。咁所以其實係兩箱或以上就唔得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就係十箱都冇問題嘅情況啦，或者係一箱嘅情況，即係 part B 嗰個答案啦。因為佢呢個 part B 就話一箱有問題啊嘛，一箱有問題我哋都係 OK 嘅，全部都冇問題都係得嘅。咁所以一減翻呢兩個情況咧，咁就可以出到咧就係0.1350啦呢一個。好，跟住 C 二啦，C 二同我哋講啦，我哋係要 accept 嘅。咁佢話要 accept 嘅話，咁佢有一個情況，有兩個情況啦。要邊兩個情況就係第一個情況就係佢 level one 已經 accept 啦。或者第二個情況就係佢 level one 唔得，之後去到 second level 呢一個，咁 second level 呢一個 OK 咗，咁佢有兩個情況係 accepted 嘅呢一個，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 C 一啦，C 一就係佢第一個情 C 二嘅第一個情況就係佢一開波全部都 OK 啦，咁就 accepted 啦。第二個情況就係佢第二箱佢有一箱唔得。其他9箱都 OK，咁呢個第二個情況啦。咁其實只不過咧，就係 C1 其中一部分嘅 answer 蝕翻落去啫。咁其實代表係一減翻0.1350啦。前面嘅呢一忽，前面嘅呢一忽其實就係一減翻0.1350啦。咁之後咧，第二個情況就係乜嘢？就係佢 level one 唔得，去到 level two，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 level one 唔得嘅情況。之後咧被逼落到 level two 啦，咁而呢個咧就係 level two OK 嘅情況。咁因為 level two 咧係要全部嘅箱都係 OK 先得啊嘛，咁所以就全部 OK 5次啦。
咁所以你撳完機嘅話就做0.9614啦呢一個。咁其實呢個應該記得之前呢個 quick practice 嘅即係書入邊其中一個 exercise 係有講過嘅。我知道 C3 啦就係 given that 啦，咁 given that 嘅話嘅 conditional probability 啦，咁佢講啦句 batch of 呢個 light part 係 accepted 啦，咁即係同你講啲咩？即係呢一個係同你講就係話 part A 咧，用翻 part A 嘅用翻 part C2 嘅答案啦，因為 accepted 啊嘛，咁就 part C2 嘅答案。咁之後咧翻去 probability 係 second level 係 needed 嘅。咁呢度咧分子咧就係佢要係 intercept 兩個情況啦，咁所以即係代表係講啲咩？即係代表佢 second level 嘅調查同時間係要 accepted 嘅，咁即係代表咧就係我哋 C2咧後邊嘅呢一忽情況啦，佢要去到 level 2，而 level 2係成功嘅，咁呢個咧就擺翻落去啦。咁所以留意到我直接分子呢度咧就係擺翻0.1350，即係去 part C1 嗰個長呢度寫翻落去啦。之後呢一個就乘翻誤傷都 OK 嘅情況 over。佢 part C2，因為 accepted 嘅情況嘛，就係呢一嚿嘢小抄翻落去啦。咁所以撳完機構就0.1003啦。咁呢一題相對嚟講咧係唔算太複雜嘅，呢一堆字都唔難理解嘅。咁不過諗 case 嘅話就 C2 呢一度你諗清楚就係有兩個情況啦。Level 1 OK 同 Level 1唔得，而令到 Level 2要出現，而 Level 2係 OK 呢一個情況要諗埋嘅，就係咁樣啦。好，咁呢個第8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